Hello，大家好。Hello，大家好。係今日我哋有位靚女喺我側邊。大家好，我係 Fiona，亦都有位好優雅嘅 lady 喺我身邊。係，咁我哋今日聚埋有啲嘢講嘅。係啦。嗯。Doctor Tan 啊，我係開心今日咧有同你嚟到傾偈嘅時間咯喎。咁我收到小道消息咧，話Doctor Tan 你又會出一本新書喎。好快，應該係書展可以同大家見面啦。哦，即係今年嘅書展喎。係啊。而家5月啦，我哋拍片嘅時候。係啊。咁應該個零月後就應該出啦。好期待啊！唔知咧電視機旁邊嘅觀眾咧有冇睇過 Doctor Tan 出嘅第一本書同第二本書喎？就係呢兩本啊，係啦。因為呢兩本書都出咗有8、9年啦。係啦，咁好似呢8、9年裏邊都儲埋一啲都幾得意可以分享嘅 case 啦。咁所以咪的起心肝寫一本新㗎啦咁。係啊，咁Doctor Tan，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第三本書同你第一同第二本書有咩唔同嘅地方啊？或者有咩特別？其實第一、第二本書呢，係主要都係啲學生啦，係佢哋自己親自執筆嘅，每人將佢哋自己嘅故事都寫翻出嚟，由唔識我啦，去到點樣去認識我，亦都開始佢哋經歷咗佢哋嘅前世催眠啊，佢哋嘅靈性催眠，同埋之後呢，有啲乜嘢嘅學習到，同埋有啲咩唔同嘅轉變啦。咁佢哋就寫咗喺第一、第二本書裏邊。咁其實每本書都有10幾個故事嘅，係啦。咁而新書呢，就將會係我同我個女 Rhoda 係一齊執筆分享我哋各自係做 case 嘅一啲故事咯。我都好期待啊！咁咧其實喺你未正式出版之前咧，我就有幸咧偷偷地瞄咗一下，係啦。咁咧入邊有13個 chapter 嘅喎，想問下多唔係13個 chapter 咁多，得幾個 chapter，但係咧每個 chapter 就有10幾個故事咁樣樣咯。係第三本書嗰度係我見到有13個 headline 咯，係咪咁嘅意思？其實係有幾個章節嘅，咁但係就分別為咧，第一個章節就係我同啲個案去做前世催眠或者靈性催眠裏邊有啲咩特別嘅故事就寫咗出嚟。咁其實主要咧都係話俾呢本新書嘅內容咧，主要都係話俾大家知道咧，原來我哋嘅前世咧係真係可以影響我哋嘅今生嘅。咁所以第一章就係我嘅故事。同 client 做完，睇到佢哋喺個前世催眠裏邊有啲咩新嘅經歷啦，同埋經歷咗之後係教到佢哋要學嘅一個轉化，即係點樣去轉變，令到佢係活得更好。咁然後呢，就亦都有阿 Rhoda 去寫，係透過佢嘅希塔療癒啦，咁同 client 去做，而令到嗰個 client 咧係即時。又係好似前世催眠咁，即時係 feel 到有啲 message， 有啲 lesson， 有啲學習課題佢需要去學。咁所以嚟講呢，就係啊 Rhoda 又有10個8個，我10幾個啦，我唔記得啦，因為寫嘅時間都好長。咁佢又有一啲故事。咁另外一章節呢，就係寫關於我哋靈魂家族嘅故事。即係話我哋知道有啲同學仔啦，翻嚟學嘢，咁亦都知道原來做過前世催眠或者靈性催眠之後呢，原來知道同我哋嘅某啲前世係認識啊，喺靈魂層次有認識。OK， 咁所以又講下呢啲故事啦。咁亦都有一章咧係關於我哋嘅旅行篇啦。咁因為我哋去旅行都好多人。成班10零個，少嘅7、8個咁啦，多嘅係20幾個一齊，係同啲學生去周圍唔同嘅旅行，而去到當地啊，係前前後後發生嘅一啲前世故事，亦都令我哋呢
係原來呢啲故事或者我哋嘅過去經歷咧，原來都影響我哋今世嘅。哦，係啦，就係咁樣樣咯。咁神奇，係咯，以前咧都唔係好認識前世，或者前世催眠嘅時候啦，都會覺得同今世又有咩關係啊？前世都過去咗啦，咁我做乜仲要睇啫咁樣？咁其實 Doctor 對於呢一方面係咪有啲特別嘅見解嘅？係，其實有好多人唔明前世催眠咧，就會問嘅，就話都過咗去啦，睇嚟做咩啊咁樣。即係大部分人係覺得，就算佢相信有前世，但係都唔會話係特別有興趣去探索自己嘅前世。咁但係新書出嘅原因就係響呢度為主要嘅目的咧，係俾大家知道，原來你而家嘅所有嘅或者日常嘅生活裏邊，可能你有啲習慣啊，可能有啲決定啊，或者可能係有啲內裏嘅念頭呢，原來都係真係同你嘅前世有關。而你呢啲嘅所謂決定啊、習慣啊或者念頭呢，係分分鐘係影響住你嚟緊嘅行嘅路順唔順利或者係會唔會係開心？或者會唔會係有好多叫做不和嘅事件出現啊？因為有啲嘢你係未曾學習到，咁就好似翻轉頭成日都對住差唔多嘅事件，而你又覺得點解會咁啊？咁係咯，呢啲事情我哋就喺新書嗰度呢，就基本上係好多呢啲個案嘅例子寫出嚟，係啦。原來係咁樣，咁睇嚟個案嘅分享，我哋應該要留到喺新書入面先可以睇得到啦，係咪？係。咁如果問下 Doctor 聽自己啦，咁你可以分享自己嘅故事係咪？而家即刻問你其實前世一啲發掘咗嘅碎片啦，對你嚟講比較最有影響或者最深刻嘅，對你今一世有幫助嘅會係啲咩嘅前世啊，或者影響到你啲乜嘢咧？OK，咁其實咧，我有啲前世，即係如果當然咧，我自己都攞到好多係我自己嘅前世啦，亦都有好多我嘅前世咧係由我嘅學生去攞嘅，因為好似你咁啦，係嘛？你都曾經見過我係有一世係做你嘅師傅啦，咁樣，亦都有唔同嘅學生係見到我又做過佢嘅屋企，可能係長輩啊、老師啊，甚至乎係爸爸或者媽媽呢啲角色都做過。但係如果你問我即係今一世最大對我嘅影響啊，即係某啲前世影響呢，就應該唔係一個半個啦，係應該係好多個前世呢，我都係做一啲同靈性有關嘅工作，教導人去認識好多唔同嘅即係生命嘅哲理啦，同埋係去認識神咯，即係好多人就叫做神啦，咁對我哋嚟講，我哋就稱呼為source 啦，即係源頭啦，即係所有嘢嘅源頭。咁我哋就冇宗教㗎嘛，所以我哋其實都冇特別一個叫做神，我哋去拜唔使拜，而我哋心裏邊知道係有個源頭，係萬物嘅源頭。咁即係有咗呢個方向，就令到我哋即係叫做成個人生呢係有鎖定咗一個目標咯。當你認識所謂source 啦，個源頭，咁你就知道自己係有好多嘢係需要去分享俾多啲人知道，然後等佢哋明白咗生命點解要嚟輪迴呢？呢個都係新書裏邊要講嘅嚇。好多人唔明，就算你信啊嚇，咁你都話其實輪迴嚟做乜呢？咁點解輪迴我哋又唔記得咗我哋嘅以前呢？呢啲都會喺新書裏邊講。係，哇！睇嚟都解釋得好詳盡喎，會喺新書入面。係啊，因為我就發現我哋當然有即係久唔久一年都有3次或者至少2次啦，開一個靈性知識班啦。咁但係即係上課堂就好多，雖然有 case 去 refer 翻，咁亦都有一啲靈性嘅知識啊、理念啊咁樣樣。咁但係以親身經歷嘅個案
或者我哋嘅經歷嘅 case 嚟做翻一個好似故事 storytelling 咁樣，好似講故事咁呢，可能會另一個形式係令人更加明白。好啊，真係非常之期待啊！嗯，咁另外都想問下多得聽，咁知道咗你前世嘅或者幾個前世啦嘅一啲方向之後啦，咁對你今一生其實你會唔會活得開心咗啊？或者覺得有啲咩好處啊咁樣嘅？OK，活得開心啦，呢個係即係幾肯定嘅，因為以前即係當我仍然是後生的時候啦嚇，即係時時都會有問題問嘅，係雖然都生活嗰陣時都叫 OK 啦，咁但係就唔話係好擔心生活嘅基本開支嘅，即係有一段時間係完全係話即係。好多觀眾朋友可能唔知，但學生都一定聽過。即係以前係曾經做阿太嘅時候，差唔多一個禮拜都打幾場麻雀。咁但係呢，係調翻轉頭嗰陣時呢，就會問嘅，就出現好多問題。咁我咁樣幾時打麻雀打到老啊？咁其實人嘅生命係咪真係就係嚟咁咩都冇嘢做咁？唔可以叫做開心咯，即係因為就係太無聊啊。OK，咁就揾啲嘢過日子啦。但係 once 咧一開始認識生命啦，開始認識靈性嘅路上咧，即係呢10幾年嚟咧，我係冇鬥過，冇掂過，亦都冇呢個需要。哎呀，好悶啊！我要揾人去打下麻雀，消磨下時間啊，咁樣係冇啊。調翻轉頭就覺得日子過得好充實。OK， 即係真係自己知道教識人哋去認識生命，係似乎即係由我 LBL 我嘅靈性催眠開始已經知道咗呢個係我嘅人生方向啦。咁所以而家我腦袋呢仍然都會轉啊，即係而個轉呢就係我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啦，或者點樣去演繹令多啲人去明白咗呢個道理。當佢哋明白咗自己嘅道理、人生嘅方向，佢哋都會開心。咁可唔可以話你越理解真相啦，或者呢個世界嘅最真實嘅嘢嘅時候咧，你都可以有填補咗個空虛嘅感覺啦，而且係過得好有意義。OK， 你都講得好，你都問得好。其實即係以前好似好唔需要擔心生活，即係物質方面。係，但係的確時時都個內心都會問點解呢？喂，點解會存在呢？即係呢啲我相信好多人都會問嘅。即係當你開始覺醒之前，你就會問好多呢啲問題啦。咁，但係到最後你揾唔到，即係我都曾經喺宗教好多唔同嘅宗教嘅地方啦，去探索過，但係俾唔到我要嘅答案。咁於是乎咪開始放縱，即係響 Q time 嘅玩意啦，係嘛咁樣樣。但係到真正去揾翻原來我嘅生命嘅意義係要嚟將我所知嘅嘢去同人分享，令到人哋明白生命意義之餘，仲要揾到佢嘅方向啦，人生方向同埋活得開心，無牽無掛嗰樣嘢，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咁所以而家我冇時間去唔知做乜啊，或者係唔知咩叫空虛，我冇空虛呢樣嘢，係啦，即係嗰個充實係滿滿啊，飽飽啊，係啦，可以咁講。覺得非常之充實啊，應該係話係咪啊？咁唔怪之多得聽你到而家咁優雅嘅年紀都好精靈咁樣，年紀就唔優雅㗎啦，係啊。咁樣係啊，咁聽到呢度，相信電視機旁邊嘅觀眾咧都好有興趣喎。其實如果你都想尋找生命嘅意義，好可能咧都可以透過前世催眠啊，去連結你嘅高我啦，或者咧係透過靈性催眠咧去到知道自己有關更多生命嘅一啲意義啊，或者真相咁樣。OK。咁即係相反啦，調翻轉頭啦，你我嘅認識都係因為係你都想尋求呢一方面嘅意義啊嘛，係咪啊？
即係好多觀眾朋友可能都睇過我同阿 Fiona 去做一個特輯啦，我們的前世今生嗰度去講解翻即係佢嘅以往點樣走入嚟。咁喺呢度雖然你今日 suppose 係問我好多問題啦，咁我都想你喺呢度去同啲觀眾朋友即係講下啦。你覺得由你真正喺呢度學識咗靈性嘅知識啦，明白咗即係喺 LBL 前世催眠、靈性催眠裏邊去明白咗你嘅人生嘅方向啦。咁你嘅心態嘅轉變又係咩呢？哇，因為以往我自己咧，其實係喺宗教度都追尋咗好多年嘅，咁但係都一直揾唔到我自己覺得最真實嘅一個部分咁樣咯。慢慢好似咧就跌入咗儀式化啦，跌入咗一啲規條啊，或者一啲固有嘅路徑咁樣啦。咁但係心入面其實都覺得都好似唔係我想要揾嘅嘢咁樣咯。咁但係最後係透過靈性催眠啦，Doctor Tam幫我做嘅一個靈性催眠。咁我經歷到一啲由 source 嘅能量啦，去即係轉換我嘅時候，亦都話咗好多我之前冇了解過嘅信息俾我聽嘅時候咧，我會發現原來我嘅生命係可以有轉化之餘咧，仲係好渴望見到身邊嘅人係可以轉化到佢哋嘅生命咁樣。即係自己都經歷過一啲困難啦，但係喺經歷困難嘅同時，原來之後嗰個同上面嘅連結先係最重要咁樣咯。你發現一樣嘢就係話，當你係打通咗同上面有連結咧，你係有個 peace of mind，即係你個心係好平靜嘅。其實呢個平靜咧係你多錢都未必俾到你嚇，呢個係我嘅感覺啦。咁我相信你都會或多或少都有呢個感覺。有啊，因為我自己都有穩定嘅職業嘅，但係而家即係同Doctor Tam去一齊喺呢個 centre 度幫手啦，叫做咁，其實都唔係得閒冇嘢做嘅，都係有一種感動喺裏面啊，都係因為明白咗好多靈性入面嘅一啲運作啦，或者一啲知識啦，咁自己都有好深嘅體驗啊，所以都好想出一分力去幫手。呢個我好多謝 Fiona 啦，但係喺呢度我都想呼籲一下嘅。其實無論你身邊嘅朋友有宗教或者冇宗教咧，其實可能有啲人咧係會天天係以享樂啦，即係作為去邊度揾嘢食啊，或者去邊度玩啊，咁樣去消磨佢哋嘅時間，即係返工好緊張啦咁或者唔使返工嘅朋友咧，咁又去業餘，即係唔係叫業餘嘅閒餘嘅時間咧，去學下呢樣學下嗰樣，畫下畫啊，跳下舞啊，或者係做下瑜伽啊呢啲咁。但係到最後咧，充實之餘，當佢有一刻去反思到生命是什麼的時候，或者點解我而家會係咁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去揾真相。OK， 但係我覺得係喺我哋揾真相嘅過程裏面啦，透過催眠、靈性催眠呢啲咁去揾真相咧，係俾到我哋真係一個完全理解啊！即係點解我哋會今日喺度咧？點解今日我哋會相遇咧？或者係點解我哋會有呢個平靜咧？其實就係等同已經明白咗生命的意義啦，應該係咁講。即係有好多人唔明白嘅就係出現好多 why me，即係點解會係我？即係尤其是當有嘢唔開心嘅時候出現啦，咁就更加問好多。咁我覺得如果各位觀眾朋友係有興趣嘅話，不妨係多啲係睇下我哋以前拍開嘅視頻啦。睇下我哋有唔同嘅學生啊個案嘅分享啦，咁你會慢慢發現咧，原來你人生裏邊嘅好多種種不明白嘅嘢咧，其實都可以透過係尋找呢個過程裏邊去揾翻你生命嘅意義，同埋你生命各種不明白點解會發生呢啲事情嘅真相。冇錯。咁Doctor Tam又想問下我相信可能觀眾們都有啲好奇，其實
係咪個個做前世催眠啊，或者靈性催眠都係差唔多個形式，或者係咪會見到啲好似發夢嘅嘢啊咁樣嘅咧？OK，就形式就差唔多啦，因為我哋係以催眠嘅技巧嚟帶個案去入翻去佢自己嘅過去，即係佢嘅前世啦咁。咁但係咪同發夢係一樣呢？咁唔係咯，因為催眠係唔需要你瞓着覺嘅。雖然個名係叫催眠，咁但係呢，只不過去到一個好放鬆嘅狀態之下，你就可以慢慢地漸進式地咧去揾翻你其中需要俾你知道嘅一啲前世。咁係啦，需要俾你知嘅前世，如果你有好多前世，咁就可能會有慢慢地去發掘邊啲前世你需要去知呢，或者邊啲前世未係時間俾你知呢。咁。咁今日好多謝 Doctor Tan 嘅一個分享啊，咁樣最後有冇啲咩想同家庭觀眾分享一下？係啦，即係如果各位觀眾朋友係真係覺得係好想去探索下自己，你今一生過嚟呢個人嘅身體裏邊係要學啲咩，要做啲乜，又或者你有啲乜嘢過去發生嘅事情係你唔明白嘅，咁其實都可以透過前世催眠咧去為你找尋一啲答案。好啊，咁我哋拭目以待第3本 Doctor Tan 出嘅新書啦，會嚟緊咧喺書展嗰度會有得發售。係啦，咁其實就係書展之後嘅，或者我哋都有我哋嘅新書會喺我哋嘅中心度，都可以買得。咁當然書局都會有嘅。係，好啊。咁至於呢2本書咧，聽講都已經係有一本係賣完。係啊係啊，第一本《我們的前世今生》咧就已經係冇晒㗎啦，我哋呢度都買唔到。咁但係第2本咧就喺我哋嗰度係買到嘅，再續我們的前世今生。咁但係咧，即係如果各位朋友你話我除咗即係第一本冇，我可以過嚟買第2本。但係其實一個方法，你唔使買，你可以去書局度圖書館度借。OK， 圖書館度都有我嘅書嘅，咁係可以打返我中文名啦，鄧淑儀啦咁樣樣，咁你就可以去圖書館度揾到我作嘅呢2本書。咁當然另一本係關於數字學嘅，咁同前世唔係太有關係嘅。好啊，咁如果有興趣對於前世催眠啊，或者自己一啲生命嘅意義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去買新書睇下啦，或者喺圖書館咧借翻呢2本上兩版嘅書咧去睇下。冇錯冇錯。係啦，咁心喐喐想試嘅咧，又唔敢試嘅朋友咧，睇咗書先咧，可能都會俾你一啲新嘅啟發啦。係啦。係，咁不如我哋下次再講啦。好，拜拜。拜拜。